家好，又係 Cherry 玩遊戲。直接講個名住先啦。今次呢就玩呢個 Goat Simulator。咁呢個唔可以講翻版嘅。咁呢個就係第二個版本啦。咁今次我就玩呢個第二個版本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啦。首先我哋去呢個地方先啊。開始啦！咁呢，今次呢，我哋就要呢啲目標。好，開始。好似我聽人講呢，係呢啲高分啲。之後呢，呢個係撞嘢嘅遊戲。冇錯，呢個咩撞嘢嘅遊戲？無聊。下次唔玩佢噶啦。都算啦，都下咗啦，算罷啦。咩嚟嘅呢？呢個有咩嚟嘅？sorry 啊。好似快咗喎，揸車之後。哇！今次係Lex。明白 understand。咩事？OK，沒問題。咁我哋快啲去下一關啦。買。好 ，next 啦，依家。今次目標係呢啲。好，撞咗呢個先。好，撞埋呢個先，然後再撞呢啲。good job。有 ，no。yeah。好難控制啊！真係會卡住啊，其實。好，嚟啦，yeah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次就玩咩呢？no， 唔得啊！要向日葵，喂，啱啦，向日葵我嚟啦！好慢啊，我覺得呢度隻山羊好搞笑啊，揸住車。26秒25。next。明啊，一定要坐住車先可以嘅國家係咪啊？繼續。呢度啦，要快啲。No， 快啲，卡咗啊！咁開始啦，今次嘅目標係咁嘅。好啦，咁我哋開始先，撞下呢啲先啊！呀，仲快啲喎！咁我哋用隻羊嚟撞啦，普通嘅羊。好，我哋依家撞埋呢啲先，抓住時間，有，未得，唔係呢邊啊！又嚟 ，no， 呢邊啱呢邊，好難控制啊！搞掂 ，OK， 1分幾秒得，1分10幾秒，14、13、12、11，唔應該倒數咯。試下影相先啊！我影，
我明啦，鏡頭問題。哦，yeah，I like it。yeah，哇，好爽快啊！唔好意思，因為呢，阿 Cherry 實在太多短信啦。哇，冇啊冇啊，真係感覺到呢，我依家好似真係隻山羊咁樣咯。我係一隻山羊。喂，唔玩啦，大佬。得啦，大佬。好嘅，好啦，終於唔玩啦。好，今次我哋就裝呢個耶。冇錯，我都覺得呢係揸車容易啲控制，真係撞啲嘢啦。揸車容易啲噶咯，我覺得。但係我真係好驚反車，太 up。喂，搞錯啊！過唔到關嘅咁關，再嚟啊！不如我哋玩到鋪就唔玩啦，好唔好？好。你啦。係，快啲。好啦，咁今次我哋目標都係呢啲啊，一模一樣嘅。好，咁我哋開始啦。咁要快啲嘅話就咁樣啦。當然係咁樣先快啲噶嘛，明明？容易。So easy， yeah。再嚟個，呢個係第二個版本啦。我跳，撞！不如我哋撞隻羊啦，好唔好啊？我撞，哇！喂，入唔到去啊！然後我哋就咁樣。我明啦，咁樣去。喂，哦，我明啦。我明咯，呢啲木頭真係可以穿過。哇！唔係，呢啲稻草點解會可以穿過咁搞笑嘅？喂，21秒啊！喂，我要坐車啊，大佬。等一陣啊，車等埋我，車。快啲啊！No， 5、4、3、2、1，嚟落車。我哋今集時間差唔多，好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